好啊，咁今日我哋就煮呢個海皇肉子豆腐。咁而家開始。咁首先咧，喺肉子豆腐咧，俾少少鹽水浸一浸佢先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編咗啲菜心先。好啦，咁擺埋一邊備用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飛呢個帶子同埋蝦球。跟住差唔多得咧，就落埋啲鮮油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燒油，炸呢個肉子豆腐。好啦，倒起佢。好啦，燒到啲油咧夠猛，一定要夠油溫夠猛先可以落嘅。咁我哋唔好喐佢住，等佢定咗型先，跟住先慢慢咁揀佢。好啦，炸啲豆腐咧，差唔多得咧，我哋就落埋啲海鮮買落去。